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Woody Chan。今日介紹嘅單位咧，屬於烏溪沙盈海2期19座高層嘅 A 室單位嘅。呢個總面積咧就1397尺，咁屬於4房雙套連工人套廁嘅單位嚟嘅。嗱，依家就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內部嘅情況。好，咁現在就喺單位嘅大門口個位置。咁喺我哋嘅前方咧就係客飯廳啦。咁喺呢一個咧，咁啊屬於一個叫環廳嘅設計。因為依家基本上咧，咁啊所有嘅新樓都好少做到呢一種嘅設計㗎啦，咁所以咧都非常之罕有嘅。好，呢度翻去門口睇一睇，咁啊門口嘅位置咧，咁亦都會有少少嘅玄關位啦，咁可以做翻個鞋櫃嘅。咁佢嘅另一邊嘅話咧，咁就係佢原先發展商咧做嘅一個早餐區嚟嘅。咁佢呢一個嘅早餐區啦，咁啊除咗一個石台之外嘅話咧，咁佢仲有一個星盤，咁啊通常用嚟洗下杯咁樣嘅，有一個就紅酒櫃、咖啡機同埋一個細嘅焗爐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度打橫望一次成個嘅景觀。好，咁啊現在慢慢延伸到去露台嘅位置，睇一睇個景觀啦。好，咁而家去到景觀部分。咁啊，成個海星灣景啦，咁就睇盡晒㗎啦。咁同埋我哋而家屬於一個高層嘅關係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連左手邊呢個位置咧，咁其實都可以望穿咗呢一個星連海嘅位置，所以我哋望埋佢個頂㗎啦。咁啊，非常之高層，亦都好罕有嘅。咁啊，依家目前就係6.1個字左右到，咁可以睇到呢一個日落西斜嘅一個景觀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都望遠少少嘅海景，咁我哋睇到咧海景咧，今日就海浪就非常之平靜啦，咁同埋成個海星灣咧，咁亦都係保育區，咁所以咧呢一度嘅海景咧，咁啊非常之靚嘅。好，咁而家再翻嚟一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呢個嘅單位就有2個嘅套廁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細嘅一個套廁嚟嘅。咁佢裏邊嘅空間咧都非常之大嘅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 L 字形窗。咁實際如果想享受成個床頭嘅海景嘅話咧，咁可以直接喺個床頭，就係我依家企起嘅一個位置度，咁樣就打直望翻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望到成個海星灣景啦。咁可以喺呢一度嘅側邊嘅位置咧，做翻個儲物嘅衣櫃，甚至乎呢一個門口嘅後邊咧，都有一個衣櫃位嘅。好，咁呢一度就係細嘅套房嘅洗手間，咁亦都會有一個窗喺度嘅。好，咁去到客廳嘅一個前方咧，咁我哋就慢慢入到去嘅話咧，嗱，咁首先咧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客廁，咁啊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客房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先睇一睇呢一個嘅客房，咁啊客房咧佢嗰個落地玻璃啦，非常之大嘅，咁可以都係直接喺埋牆呢一個位置啦，咁啊做翻一個3尺床或者4尺床嘅。再喺門口一個嘅側跟嘅位置，又可以做櫃，兼且喺個前方亦都有可以做到個櫃嘅。好，咁啊慢慢可以睇近下呢一個客房嘅景觀。好，咁呢一度直接就去到最大嘅客房位置。好，咁我哋從門口位置可以睇到咧，咁佢有一個入牆櫃嘅櫃位啦。咁然之後再慢慢去到呢一個景觀，咁然之後咧，佢裏邊咧亦都有一個工作平台，加上咧佢就再多一個落地大窗，咁啊增加翻呢一個透光嘅。
咁通常呢個床頭位置就喺我而家企喺呢一個位置啦。咁直接望翻向左手邊咧，咁就係一個好靚嘅海景啦。咁然之後又可以做翻三邊落床。咁右邊呢一個窗咧，多數都會用窗簾遮住噶啦。然之後再做翻一排嘅櫃。好，咁呢一度就工作平台。咁平時就唔使去到露台嘅位置，咁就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咁吹吹風都好舒服嘅。好，咁呢度去到呢個主人嘅肚臍啦。咁佢呢個主人嘅肚臍咧，目測咧佢應該就改裝過噶啦。咁佢原先咧，咁呢一度係一個浴缸加一個企缸嚟嘅。咁現在咧，咁就係一個改裝咗嘅一個企缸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現時呢一度成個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啦。好，咁洗手間閂埋門之後，係啦，玻璃咁樣可以做個透光。好，咁依家就睇一睇客廁啦。客廁咧，咁就係酒店式廁啦。咁呢一度就都有翻一個抽風嘅系統嘅。咁廁所咧，咁呢度可以有2道門嘅。咁呢度就連接住一個側跟嘅位置咧。咁其實呢一度好多人咧都可以就咁加翻對門咧。咁呢一度亦都可以做到第3個嘅套房嘅。好，咁呢度再慢慢延伸入去咧，咁呢度就係另一個嘅門口位。咁兼且咧喺呢一度咧，咁亦都會有人做翻一個一排式嘅櫃咧，咁做翻個儲物嘅。好，咁慢慢去到呢個尾房。咁尾房個窗咧就唔算好大，但係咧整體一個空間感咧非常之舒服嘅。咁通常呢一度咧都會做翻一啲嘅上床下櫃，咁樣俾翻一個小朋友一個好大嘅活動空間啦，又或者一個雙人嘅碌架床嘅。咁再去翻呢個門口嗰邊咧，就再做一個一排式嘅櫃，咁個儲物量就會非常之大啦。好，咁去到廚房啦。廚房都係屬於原裝嘅設計嚟嘅。咁左邊呢一排咧，咁就係啲陳列肉啊，擺下啲豉油啊等等嘅地方嘅。好，然後仲有好多嘅發展商原裝嘅洗碗碟機啦、洗衣機啦、焗爐，然之後上面呢一個咧就係蒸焗爐嚟嘅。咁然之後呢度冚唪唥都係 Miele 嚟嘅。咁呢度係一個明火嘅煮食工具啦。好，咁呢度星盤嘅一個位置，其實呢一度咧亦都可以話係望到海景添嘅。好，咁廚房嘅後方咧，咁呢度就係工人嘅肚臍啦。咁呢度工人肚臍係啦，咁同所有嘅3房半就一模一樣嘅。好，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去到咁多啦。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嘅話咧，咁可以揾翻我幫你預約翻訂翻呢個單位啦。多謝晒。